SUV 溝 Coupe 呢個概念咧，喺近年嚟講咧就好常見啦。不過10年前日產 Juke 嘅誕生咧，確實令車壇咧好大驚喜啊！因為小型日系 SUV 竟然可以有咁跑車嘅造型啦，有咁強烈嘅肌肉感線條啦，確實令好多車迷讚歎嘅。咁啊，最令車迷讚歎嘅咧係車頭嘅造型啊！佢兩盞頭燈咧，好似個鼻哥窿咁突晒出嚟咧，確實唔係人人可以接受啊！包括我自己，我都頂唔順。不過咧，你又會覺得佢好似榴蓮一樣，有啲人咧中意佢嘅咧就好中意咯，因為夠晒破格、夠晒突出啊嘛。咁所以咧喺香港嘅受歡迎程度咧都唔錯啦，喺 Worldwide 咧都賣得唔錯。第一代嘅 Juke 賣咗超過150萬部，嚟到第二代全新嘅 Juke 啦，咁啊俾人哋嘅第一個感覺咧係易入口咗嘅。雖然佢依然保留呢個 LED 燈同埋頭燈分離式嘅設計，咁但係嗰兩個圓形嘅鼻哥窿咧收斂咗，咁啊改咗一個 Y 型嘅頭燈設計啦，個感覺順眼咗好多嘅，我中意翻佢啦。舒服翻嘅，靚仔咗嘅，咁啊加上個軌面罩換咗家族式呢個 V Motion 軌面罩啦，整體嘅造型感覺咧跑得嚟又容易入口咗嘅。先講講個尺碼先啦，個尺碼都比上一代唔同咗好多嘅，咁啊長咗、闊咗、高咗啦，長咗75mm啦，軸距咧都長咗好多，長咗106mm。不過喺造型方面咧，依然保留上一代好 coupe 嗰個線條味道嘅，好似呢條骨線啦，好突啦，輪拱拋拋地啦，保留翻呢個隱藏式嘅門柄設計啦。咁啊，車尾造型頂至尾翼一樣好有立體化、好誇張、好突嘅車尾啦。咁啊，尾燈造型唔同咗啦。咁整體感覺確實好有 coupe 嘅味道嘅。咁不過要提一提大家就係呢個版本咧就並唔係最平嘅 organic 版，因為 organic 版呢個車頂咧係會跟車身顏色嘅。咁呢個咧佢又仲有兩個版本俾你揀，一個就叫 Black Edition 啦。咁 Black Edition 咧就係襯黑頂黑鏡啦。咁呢部咧其實係叫 Personalization 嘅版本，可以揀紅、灰或者黑頂嘅。咁加埋咧佢個裙腳啦、頭尾泵把，再有啲 trim 位，可以係揀唔同顏色嘅。今代嘅 Juke 咧，比上一代嘅實用性咧都提升咗好多，咁啊叫得 SUV 都要俾大家睇下個尾箱好冇用，夠唔夠大㗎？冇電尾門㗎。咁尾箱嘅容量咧，比上一代提升咗20%，去到422L嘅，比佢直接對手 CX-R 咧大啲嘅嚇。咁一樣可以接後排啦，以6/4分角咁接啦，接合咗後排咧可以去到1305L嘅。上一代嘅 Juke 嘅內籠咧個感覺咧都好破格嘅，不過咧用料方面咧都離不開日本車仔嗰種塑膠味。咁今代咧唔同晒，升咧咗好多，咁啊有好多 Alcantara 嘅皮料包裝佢啦，多咗一啲仿碳纖紋嘅飾板去點綴下啦，咁啊又多咗啲燈喺車門邊啦，波棍台邊有啲燈點綴下啦。咁最大功臣咧仲有呢張凳啊，名為 Monoform 嘅跑車凳啦，一部咁入門咁細嘅 SUV 仔都有張咁靚嘅凳，絕對係好有吸引力嘅。不過呢個版本咧就係 Black Edition 版本嘅配備嚟嘅，咁啊 Original 版咧都有呢張凳，不過咧就係布料唔係皮料，咁同埋少咗啲鏡皮啊設計啊嗰啲咁嘅嘢啦。Personalization 版本有咩唔同咧？仲可以揀埋顏色添，可以襯橙色啦，亦都可以襯一隻叫 Light Grey 嘅顏色嘅。咁講到配備方面啊，都幾齊全嘅。咁啊，中間呢度咧，中控咧就多咗一個外置式原廠8寸嘅輕觸式屏幕啦。咁啊，配備呢個 Apple CarPlay 嘅功能嘅。咁啊，冷氣口設計咧都話經過心思去搞佢嘅。咁啊，多角度調校，聲稱啲冷氣風可以射去車頂、射去後排，因為後排冇冷氣風口嘅。有 Keyless 啦，有 USB 插頭啦。咁一樣有 Auto Hold 啦，咁啊有杯架啦，有讚啊一樣有彈嘅，咁要彈啲咩咧？咁啊雖然個車頂嘅設計咧其實都幾靚嘅，咁但係可惜咧就冇天窗，冇得揀添啊直頭。咁呢一張凳咧個設計咧又係幾靚，咁但係可惜咧就冇電控，兩邊都冇嘅。同埋雖然佢車廂咧有啲氣氛燈點綴下咧，咁但係咧係唔可以轉顏色嘅。咁嚟到新一代嘅 Juke 啦，咁佢嘅性能咧都係佢嘅賣點嚟嘅，因為
點解咧？個引擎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咁呢副引擎咧，之前喺日產嘅車系咧香港嘅日產車系啦係未出現過嘅。咁係一副1公升3缸嘅 turbo 引擎啦。咁呢副引擎咧喺歐洲嘅 Renault 細車咧係用緊嘅。雖然咧引擎咧單 size 咗啦，咁但係咧個馬力咧冇變到嘅，一樣係117匹。咁扭力咧反而大咗喎，去到180 Nm。咁呢部車咧其實已經原裝配備呢個加減波撥片啦。咁當你需要力量大啲嗰陣時候，咪自己靠加減波嚟去推高啲個輸出咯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叫 Overtorque 嘅系統啦。咁當你需要再額外有啲扭力幫你推一推上車嘅時候咧，咁佢可以釋出20個 Nm 扭力俾你嘅。咁講到個波箱啦，咁上一代就用呢個 CVT 波箱啦，咁今代咧就改用呢個濕式 Dual Clutch 嘅7潛速波箱嘅。當然會有佢嘅好處啦，包括扭力分佈可以更加仔細啦，可以慳油啲啦，轉波反應個速度會更加爽快啲、明快啲啦。咁至於你話，可能好多人都會有個疑問，就係車大咗，重咗少少，但係引擎單 size 咗，究竟夠唔夠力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就準備咗2件重型嘢擺上車，睇下試下呢個彩虹長命車，睇下佢夠唔夠力，頂唔頂得住先。呢2件重型嘢喺度等緊我啦，接埋上車先。我準備第一件重型嘢咧，就係一個相當有份量嘅篋啊！麻煩晒你。喂，冇電尾門嘅咩架車？車仔嚟啫，大佬。哇！你擺咗啲咩落去啊？你唔好嚟啦。咁第2件嘅重型物品咧，就係佢啦。唔係，即係我話你個地位好重型，唔係個身形好重型。解釋啊，繼續解釋啊。你試下後座啊！我哋需要有個朋友試下後座啊！麻煩你。2件重貨撈咗上車咧，係時候試下呢個長命車啦。我咧就今日就負責係後排試坐員啦。咁上一代嘅 Juke 咧，後座咧係唔掂嘅，佢嘅後座咧係好窄嘅，同埋個車窗咧係好細嘅。咁坐落去咧係有幽閉恐懼症嘅，令人唔舒服嘅。而據講咧，今代咧因為新嘅底盤啦，wheelbase 長咗啦，後座嘅 legroom 咧好似係闊咗嘅喎，聽講闊咗幾多咧？勁啊！11 mm， 11 mm， 11長咗 legroom 多咗11 cm 定 mm 啊？11 mm 咪即係一個手指頭咁粗。但係其實坐上去，我覺得 legroom 好足夠嘅，即係試唔到個分別。個 headroom 咧就多翻啲嘅，headroom 多咗58 mm。咁老實講legroom 咧11 mm， 我邊可能試得到11 mm 嘅分別咧？呃你啦！但 headroom 咧真係好咗喎，而且咧個側窗咧又真係大咗喎。咁上一代嗰啲幽閉嘅感覺咧係淡然咗好多嘅。而我作為後座嘅乘客咧，有個好得意嘅感覺咧，就係我好似坐緊一架跑車嘅後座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望到前面嗰張凳咧係跑車嘅凳嚟嘅，個頭枕咧開咗個窿嘅喎。咁啊幾神奇喎 ！SUV 都有啲咁嘅感覺。咁但係咧，我發現到咧後座咧冇冷氣嘅喎，喂！都話呢個冷氣風口新設計咯。只要咧我向上推咧，佢聲稱呢啲風咧就會咁樣。我推高咗之後就會咁樣射上天花板，就射向後排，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請問我開大少少啊，都好似有一格風啫，而家一格風。但係我真心覺得呢個冷氣好夠力，好夠量嘅。而家真係 feel 到啦！射唔射到？射唔射到？喺個頭頂吹落嚟，但係呢個係咪廠嘅設計嚟㗎？淨你自己發現嘅？唔係啊，廠係咁解釋㗎。剛才我哋3個人都一齊坐入去後排試過，啲讀者最中意我哋3個人一齊坐㗎嘛，坐俾佢睇啦嚇。所以咧我就發現咗咧，佢嗰個傳動軸位咧就唔係話好高，而嗰個配件咧又唔係好大喎。喂，等下我插一句，全民中嘅彩虹長命車嚟啊！咪少少，我而家開埋個而家 standard 啊，我開埋個 sport mode 先。
好似好輕鬆啊！ OK 好喎輕啊嘛！ ，OK，出乎意料之外地應付有餘喎。因為呢個新嘅 engine 咧，嗰個低扭嘅表現咧，其實算係幾好嘅，因為佢好低轉咧，佢已經全部鋸晒出嚟。感覺係真係幾爽嘅。我覺得1公升3缸計表現嚟計咧，佢絕對交足功課嘅。佢嗰個 dual catch 嗰個反應真係幾好，幾明快嘅，真係實在。當然你唔能夠對呢個1公升引擎太過苛索啦。咁佢個轉數咧上到3-4千轉打後咧，冇乜嘢可以俾到你㗎啦。咁你唔好，你繼續踩佢都係咁㗎啦。但係咁你覺得呢架車嗰個操控感點咧？如果相比同級佢，當然最 basically 佢就有一貫呢啲小型 SUV 嗰種靈活性啊、輕巧性啊，佢個迴旋半徑好 turn 啊嗰種優勢啦。咁但係我覺得 Juke 咧同其他同級有啲唔同嘅感覺咧，係佢好 fusion 啊。點 fusion 法咧？係啊，好 fusion 啊，好多國菜啊。佢個懸掛佢個路面感咧，俾我感覺咧係 sporty 嘅，有啲歐洲菜味道嘅。咁但係我知你講咩，雷諾嘅味道。係啦，咁到個軚環咧，哇！又上翻碟 sushi 俾你嘅喎，嗰個軚感咧就變翻日本菜嘅喎，又就輕得滯嘅。我覺得即係嗰種交錯加埋個感覺咧係好 fusion 嘅。而我作為乘客坐喺後面咧，我都同意你嘅講法嘅，因為依架車嘅懸掛咧係幾硬嘅，個避震係好運動化嘅。咁純粹喺結構上邊啦，前用麥花臣，後邊用扭力桿。簡單講即係咩咧？最基本嘅懸掛佈局嘅。你唔會期望佢有好高強嘅運動性，但係喺吸震筒度做啲手腳令佢硬，咁嘅車冇咁多傾側咯。同埋佢嗰個隔音性就又唔係話非常之好啦，因為我坐喺呢度好聽到個後輪拱嘅嗰啲胎噪啊，亦都俾我發現到咧，呢個門壁咧又好似好似簡單咗少少，你前面好鬼精彩，好 sporty 嘅，後邊好似咩都冇搞過咁嘅喂。係，我都留意到後門嗰度，好似有塊嘢中間挖咗個窿，就係嗰個門嘅 handle 掣嚟嘅。我仲有一個疑問咯。係咩疑問？但唔同呢架車冇關嘅。係咩咧？就係我哋 YouTube 啊、Facebook 啊睇片嘅人咧，就真係好多，但 subscribe 嘅人咧又少一橛嘅喎。又係喎，大家聽我哋吹咗咁耐水 ，subscribe 咗未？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啊有新片咧，你哋就有得睇啦嘛，係咪？仲有 Facebook 同 IG 啊，一樣有咁嘅問題啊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講一講車價啦。呢個 organic 版咧，即係最基本版啦，就26萬有找，同特首差唔多，幾乎一樣啊。梗係啦。咁啊，之前我提到嗰個 Black Edition 咧就貴9000蚊啦。咁啊，呢個 Personalization 嘅版本咧，即係最貴呢個版本咧，就貴1萬。其實你睇翻上代嘅 Juke 咧，其實都係賣差唔多價錢，但係上代有個好尷尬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1600cc咧，咁喺個排費上邊咧，真係完全冇着數嘅。但係雖然咧佢尾期嚟咗1.2嘅 Turbo 版啦，但係1.2嘅 Turbo 版咧，淨係得手波嘅啫喎，咁啊好多人都揸唔到啦。咁我覺得進入咗第2代 Juke 啦，換咗新 engine 啦，排費上邊咧。有佢嘅優勢，油耗上邊咧，亦都有佢嘅優勢。油耗幾多啊？冇錯，每8公里6.5 litre，呢個係 WLTP 嘅準則，即係相當準確㗎啦。6.5即係圍起上嚟過1公里度啦。OK 啦。係啊，咁當然最大車迷爭議嘅其中一個地方咧，就話佢1.0啫喎，3缸計嚟嘅啫喎，比喺個同級削啲喎。咁未試車之前我唔敢講啦嚇，咁但係試咗車之後咧，我發覺係你會對呢啲負1公升3缸計咧另眼相看嘅。咁同埋，喂，人哋都叫英國製造喎，依然堅持安全配備又多咗咁多安全系統。因為預計咧，我哋出咗呢條片之後咧，嗰個留言區咧就會好多人講1公升不了咁樣。咁其實大家真係有冇試過而家新嘅1公升計先？其實而家新嘅1公升計咧，真係唔差㗎，個低流真係好好。我亦都發現咧，我作為乘客咧，我坐喺車入邊咧，我唔發現到依架車咧有3缸計嘅
強烈嘅震動感。佢同埋個三缸計真係唔算嘈，即係我咁樣吹谷佢咧，去到4、5千轉咧，大家聽唔聽到我嘈唔嘈？係正啊，最嘈係你。咁所以整體上咧，即係呢口價、呢個配備、呢個外形，我絕對覺得佢有好大嘅競爭力喺度。只要你試過車，我會中意佢多過 CX-5嘅，呢個係我真心話。